I used to watch the clock's hard hands walk the hours since you went。好，大家好，今日係2026年嘅1月2號啦，咁係我呢一個 channel 嘅第一條片。我呢個成績其實就呢度賺咗1000咁上下，咁呢個數係因為我 base 上去個 consistency 咧，基本上每日打夠1000我就唔會再打噶啦，所以你見我呢個 session 都冇再 trade 嘅，係啦。咁呢個散快先，咁今日講到我頭先話我其實本身係唔會喺 Nasdaq 做 New York session 以外，但係今日喺 London session 會做咗以後 trade 咧，咁其實好大原因係因為今日喺 Asian market 行嘅 move 咧比我想象中大個 range，令我覺得佢其實喺 London 已經可以出現到一啲我想見到嘅東西。咁但係其實 in short 去講咧，我今日做嘅 trade 係唔靚嘅，即係我覺得你自己去我自己 rank 翻我自己做嘅 trade，我覺得係有啲 random luck 喺入邊係啦。咁其實我本身去做另一條片去講我今日呢條 trade， 咁但係我諗住做一條整合啲嘅，咁啊一條長嘅去囊括晒我今日做嘅所有 trade 啦，然後包括一啲 miss 嘅 trade 啦，同埋少少關於呢個暫時 Nasdaq New York session 之後嘅一個走勢嘅一個 trade 啦。咁首先講翻Nasdaq London session 以後我做嘅 trade， 咁你見我咧一開始係去 short stop loss 咗之後，後面呢度好似好亂咁，發生咩事咧？其實我諗住 short 第二下，咁但係咧去到呢度咧就係我諗住去 set 一啲 stop loss order 嘅時候咧，我撳錯咗，即時走咗，搞到又要 re-entry。咁其實 at the end 呢度原本就咁一條 short 嘅 trade 嘅啫，總之呢度諗住 short stop loss 咗，然後反手 long， 最尾 take profit 就咁簡單。咁但係因為有啲操作上心，所以你見到好似好多個 error 喺度。咁呢度一陣再細講。咁首先一開始點解我會有一個 trading idea 喺呢一度做有 short 先？我唔睇大 time frame 嘅 daily 嘅 time frame， 我純粹去睇 hourly 咧，你會見到前一交易日即係31號12月31號咧，你會見到佢個 New York session 咧大跌嘅，跌落嚟之後咧今朝一開始 Asian market 一開嗰下，佢就開高走高，日夜爆上去，由今日應該係7點鐘開始係啦，一路開一路爆到上去12點1點嘅時候先開始放緩，幾乎將上個交易日嘅盤中所有嘅跌勢都 feel 晒咁滯，一 feel 整個少少啦。咁然後咧首先大家要知道就係 Nasdaq 其實好少情況會喺 Asian market 嘅時候行一個咁誇張 one way 嘅 trend 嘅走勢。而如果真係咁行咧，幾個原因啦。第一可能係前一日太過 oversold 啦，咁第二就係可能有啲 new spike 啦，咁然後第三就係關乎今日一啲情況，我覺得係點解會咁樣升咧？就係純粹因為有啲 contract rollover 嘅原因，即係你當嗰啲 contract 轉新一個月，咁嗰啲情況可能會有啲異動咁樣啦。咁所以咧，我本身點解有呢個 shock 嘅 idea，我覺得你唔係有咩 big news 嘅情況底下，咁你無啦啦升咗咁多，冇個原因去升佢嘅時候，咪應該要有啲回吐啊！即係我唔 expect 佢繼續 follow through 跌翻落去嘅，我純粹 expect 佢價升咗咁多，而且喺未 New York market 嘅情況底下，純粹 Asian market 嘅時候，最唔應該升嘅時候，你升咗咁多，咁係咪應該有翻啲回吐，回少少？我本身 expect 可能回夠1/3回到咁 around 呢啲位咁上下，我夠食我 profit 㗎啦，係啦。咁然後呢個第一我最主要嘅 trading idea 原因啦，第二就係時間，我等到 London session 時候，我先開始去部署以後 trade。咁第三我好明顯見到個 price action 就係由好急嘅上去到慢慢放緩，跟住再去到呢度繼續 struggle。然後第四，我喺成個 price action 入邊，我攞前一日嗰個跌勢嚟做一個 measurement。你見到呢個高呢個低，我個進場位係喺呢個 50% 上面嘅一個 premium zone。第五就係你見到咧，呢度有兩個好 significant 嘅 high， 咁我入場位嘅時候咧，經已 break 咗呢個 high 㗎啦，即係你簡單啲講就係 take 咗呢個 liquidity 㗎啦。同時入咗呢個 area 咧，呢個 area 係我唔係上個禮拜，唔好意思啊，上一個交易日，我覺得一個 significant 嘅 PDRA 嘅 area， 一個5分鐘 FVG， 因為呢個5分鐘 FVG 開始畫嘅時候咧，呢度啱好係做一個好細嘅 touch 就跌落嚟，兼且喺 afternoon 嗰個 silver bullet 嘅嗰個時間點咧，亦係再做到一次 touch 就大跌啦。咁所以呢一個 FVG 咧，我係 expect 佢係一個有用，即係有 significant meaning 嘅一個 FVG 嚟嘅，一個 PDRA 嘅 area 嚟嘅。咁你見佢先食晒成個 PDRA area， 再開始喺 small time frame trade 啲 market structure shift， 然後你亦可以喺5分鐘嘅 time frame 入邊見到一啲 impulsive move 嘅一啲 FVG。咁所以咧，基於咁多原因啦，即係頭先講過4個原因，加埋 small time frame 開始出現一啲入場嘅東西，咁所以我就喺呢個5分鐘 FVG 入邊呢個位，我就做咗入場啦。咁你見我做完入場之後咧，其實我見到做完入場之後冇一下子出現一個 reaction， 其實我大體都知個成功率唔高啦。咁但係由於嗰陣我諗以後 trade 我真係我個 risk 都係300啫，我個 stop loss 又唔係話好遠，即係近嘅。咁我再搏 around 3:1，我搏 around 1000左右呢度。咁佢唔中冇辦法 stop loss 完之後咧，我基本上就再等機會啦，係啦。再等機會嘅時候咧，
依度就相對地係一個比較衝動少少嘅 shot 嚟嘅，我係承認係相對衝動啲嘅，因為第一就係我覺得佢入咗去依度，sorry 啊，邊個位咧？依個位啊，依度有個15分鐘 FVG， 依個時間點。第二喺一個 London 嘅 Silver Bullet Hour 情況入咗呢個 FVG 之後，好明顯做一個 Market Structure Shift 1分鐘 time frame。咁你問我應唔應該做咧？其實唔應該。咁但係因為我嗰陣個 account 咧，其實因為佢嗰個 drawdown 嘅 limit 就係基本上就爆啦。我嗰陣個 account 得翻400蚊左右嘅 drawdown profit，即係我輸咗400蚊，我依個 profit account 就爆。咁我有少少好似藥石亂投咁樣，我就諗住喺度摸頂，諗住摸頂依個位 short，依個 FVG short，就咁就搏去睇下可唔可以 short 翻落去 around 呢啲位置。我將成個 account 嘅 drawdown turn around，連埋頭先以後輸咗300蚊嘅 trade，賺 around 1300左右。咁本身咧，以後 trade 咧，其實你見我依度有跌過一陣嘅。如果我後面冇操作錯誤咧，我依後本身係可以 break even 走嘅，跟住後面先再反手做 long。咁但係由於我依度操作錯誤咧，搞到我到最尾依度咧輸咗都一個大嘅量。咁但係因為我個 stop loss 始終有限制，係啦。咁而我嗰陣嘅諗法就係、我見到佢行一個1分鐘嚟講啦，開始好多 FVG 嘅 up and down 嘅 move 咧，佢其實好似一個 bull flag 嘅，係咪好似一個 bull flag？咁基本上入咗去呢啲重要 VDR range 出現呢啲 small time frame 嘅 market structure shift， 而佢唔繼續落咧，佢依度試咗個 bull flag 咧，基本上就係等爆邊嘅啫。即係佢一喺依度就已經係個頂，然後依度我頭先 short 過下佢就跌落去。如果唔係佢係行 bull flag 上，只要有一啲 impulsive 嘅 move， 即係依兩支八，咁我就可以肯定呢個就係 bull flag，而依度已經開始完，呢度開始繼續爆上去。所以你見到我去做依口 long 嘅時候咧，我先 stop loss sorry， 我直接反手完之後咧，我再加嘅，即係我到最尾我係加大概3手。咁當然啦，依度已經開始有少少，你可以話係random rock， 唔係 random rock， 即係有啲賭嘅成分喺度。即係個 idea 冇錯，但係 size 基本上係到㗎啦。因為基本上佢再跌些少我就已經爆㗎啦，我個 account。所以好彩地就係今日個 Nasdaq 個走勢真係特別係由 Asia 到 London 一段真係夠強，佢一直都冇一個所謂大少少嘅 pull down 或者 draw down， 就一路向上爆。咁所以咧我就喺一段咧就反手喺呢個 bull flag 嗰度做咗好細 range 嘅一個 long， 然後就將前面嘅輸嘅錢連埋今日本身可以賺嘅錢就一次過翻盤，到最尾又賺1000咁上下咁樣。好啦，咁但係咧 at the end 咧，我自己去復盤我都覺得佢唔係話一個好好嘅一個交易。咁你見到啦，我到最尾 take profit 嗰位79嘅，咁基本上係 around 呢個前一日嘅盤中一個前頂位嚟，係啦，一個 credit 嘅頂位啦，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唔好嘅今日嘅交易，喺一個咁高嘅地方做一個 bull flag 嘅 market long 本身係一個好 risky 嘅嘢。我唔係因為前面輸咗，然後基本上我都有少少半放棄嘅狀態去做以後 trade 咧。本身以後都唔係一個 risk to reward 靚仔嘅後 trade 嚟，係啦。同埋基於佢個時間點並唔係喺一個盤中嘅即係 New York Market 嘅時間入邊，你要繼續 expect 一個 overextend 嘅走勢入邊，再行一個 overextend 嘅走勢去望最終嘅終點。本身我覺得係一樣 risky 嘅打法嚟嘅，係啦。咁同一時間咧，本身我嘅 GC 咧，我係有一口 miss trade 嘅喺依度嘅。即係本身我係等緊依度有冇可能可以，因為你見 GC 其實佢個行法一樣 ，Asia Market extend London extend， 咁我諗緊有冇可能可以做到一啲 reversal， 又係有啲 drawdown。咁但係你見佢一路出嚟都冇一個impulsive move 同你講，喂有一啲 hints 想跌落去冇，咁反而特別依個位咧，依度上完 suppose 依度出現啲 FVG， 佢又冇 impulsive 跌落去，喺度磨多一陣，磨個底又繼續上，特別係依一支5分鐘包上完之後咧，令我覺得有可能佢會出現好似 Nasdaq 個走勢，就係佢唔肯跌，佢就想行一段咁嘅款，磨完繼續上。咁所以咧，我本身就諗住喺呢個 FVG 第二個位去做一個入場，因為個風險好低嘅啫，87、84，即係又係 risk 300左右。向上望就咁呢度向上望個頂都已經幾乎1000啦，即係講緊800左右。再繼續望 extend 少少嘅話咧，1000呢個數唔難。咁但係 exactly 呢一個時間點咧，你望翻其實我係做緊頭先 Nasdaq 個 trade， 而亦因為我唔想同一時間去 manage 兩個 position， 所以我冇做以後浪。但係我錯嘅地方就係我冇去跟翻我自己設定嘅 rules， 就係我 suppose 呢個時間點係唔應該 trade Nasdaq， 應該 trade GC。咁如果我 trade GC 我就唔使咁煩，基本上一後 trade one in one out， 呢度入場，呢度 stop loss， 呢啲頂1000咁上下嘅位去 stop 去 take profit， 我就完咗，就唔使有 Nasdaq 呢一紮咁煩嘅嘢。但係就正正因為我 Nasdaq 呢個位
呢度2點幾嗰陣我入場入咗以後，搞到我過後我冇辦法入場，我唔想同一時間 manage 兩條 trade，咁令到我有呢一段東西。雖然係啲人都係讚，但我覺得佢唔係一個好嘅一個 trade 啊，即係一個好嘅 trade plan，純粹係我覺得係 luck 嘅成分好大，係啦，就係咁。咁所以今日呢個就係基本上我今日對於我今日嘅 trade，特別係 London session 做嘅 trade 嘅一個 review 啦。咁然後就講少少New York market 依家盤中嘅走勢啦。咁咧我頭先其實係有用我個 paper trade account 咧做咗少少嘅 trade 嘅，係啦。咁但係你問我其實今日呢個 trade 算唔算好 trade 咧？我覺得一般般。嗱，簡單啲講咧，我嘅 New York session account 嘅 trade 咧好簡單，我基本上做1-2類 set up 嘅啫。target 有7至9點半呢一段時間嘅 liquidity 嘅頂底，講完係啦。咁然後咧，你見一開波嗰下咧已經做咗啦，一開波嗰下殺完頂打翻落去殺底，頭1分鐘啊就已經做咗呢個 set up。咁但係你跟住落去，你咪可以話喂冇嘢做到咯。咁所以我就諗，我本身就係諗，哇今日升咗咁大段，終於有翻啲回吐啦啩。回吐落嚟，呢一度全部都係 liquidity 位，然後盤中一開始嗰下，仲要一上攞翻一個 pre-market 呢一大段嘅 range 嘅一個 liquidity，攞完跌落去，我 expect 有 follow through 繼續跌，然後可以 take 翻呢啲 low，本身我 idea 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 FVG 會係一個可以入場嘅 FVG。首先呢個 FVG 即係9點半開完嘅第一個 first present FVG 咧，佢 show 到俾你聽，喂有啲阻力喎，係好明顯升完入咗呢個 FVG 之後個價有回落喎。咁但係當你第一下唔夠膽喺呢度去做一個入場，做一個 shot， 咁佢呢度咪俾咗個機會你喺第二個 FVG 去做入場咯。個跌嘅波幅又未到好大，係咪先？你可以做入場，然後去搏一個extended range， 去搏呢啲 range 底做 target 嘅 liquidity 嘛。咁但係好明顯佢就係要升一波先，咁佢就好明顯一夜爆上嘅時候咧，你見到呢度咧就其實變咗一個 IFVG 嘅，係啦。咁所以我呢度好明顯呢度 short 2下 around 呢個 FVG 入邊 stop out 反手 target 翻target 翻呢個頂啊，成個全日頂，跟住反手斬翻，然後 flip 翻成個 position。不過你見依家咧真正嘅跌就依家開始啦，我諗係啦，依家就應該真正嘅跌開始啦。呢度一個跟住入到去呢個 silver bullet 嘅 Q 鬆，就係啱啱好踢完呢個 FVG silver bullet time 開始行 real trend。呢度係 institutional anti-drill 係嘛？係啦，跟住呢度就係 extension， 跟住應該好快跌落去啦。如果你而家要唯一再做以後 trade 咧，我諗最後嘅方法就會係呢個 breaker。咁咪睇多幾分鐘睇下有冇機會咯。繼續睇下我用呢個模擬 account paper account， 咁睇下有冇機會去做以後 trade。咁呢度咧有個5分鐘 FVG 嘅，我諗如果你去到15分嘅時候，咁但係就要睇下要睇下跟住落嚟嗰幾分鐘會唔會好快就已經 extend 吹埋落去。如果會嘅話，我覺得個價上翻呢個5分鐘 FVG 會比較個機率比較低，係啦。咁但係如果價喺依家15分鐘之前喺度 reluctant 未跌穿翻呢個 intraday low 咧，咁我覺得個價咧就有可能要上翻呢個5分鐘 FVG， 跟住先再探底，係啦。我等多1分鐘啦，即係等到13分完咗之後，如果都冇一個 significant 嘅跌勢咧，咁我就完咗算啦。因為我費事喺度做一個 live trade 嘥時間。嗱，見到啦，咪好大力咁跌落去咧。咁如果13分鐘呢一支巴完嘅時候有呢個 follow through，呢度形成咗個 FVG 咧，咁我又覺得大機會呢個 FVG 咧，即係譬如咁樣啦，做呢個 FVG 咧，咁我覺得大機會喺呢個 FVG 入邊連呢個 breaker 就可以做到入場。咁但係呢個入場咧就屬於一個相對地幾高風險嘅入場啦。咁你做第一個入場，你 expect 去望咧，就係一個更加低嘅位置啦。咁你要去做個 measurement 嘅時候，你就可以攞呢啲 flip， 然後去做一個類似 ED 或者睇下先啦，呢啲咁上下 measurement 去做一個 profit taking 係啦。咁我覺得，比著我應該如果 trade 緊 profit account， 我唔會太夠膽咁樣去 trade 係啦。咁但係由於我依家咧有 trade preferred account 嘅，我覺得係絕對可以去試下嘅。咁但係你見到佢都未必俾位我上翻去。我等，既然可以行到咁咧，我等多2分鐘，睇下會唔會上去 around 17、18分。如果佢都係繼續跌落去而完全冇呢個
走勢似會行翻上去 take 咗我個 entry 先咧，咁我就直接完咗佢啦。如果 take 完我 entry 咧，我就可能由得呢條片整長少少。我玩陣電話先㗎。好，我哋等多2分鐘左右啦，睇下呢一個升勢有冇可能升翻上去。即係如果夠弱，有可能呢個1分鐘嘅 FVG 已經會 reject 啦。咁但係如果夠強，上到去嘅時候，我就再睇下會唔會掂到。嗱，見到啦，夠弱啊！最緊要嘅 FVG 已經 reject 啦。咁如果下1分鐘喺度繼續跌出埋呢度落埋去，咁我完咗啦。咁我當顯示咗一個最弱嘅情況 ，grab 完 intraday high，即係全日嘅一個 overextend 去到盤中要去到 silver bullet time 先去跌嘅一個時候。咁但係呢個就當佢真係行咁嘅時候咧，即係除非你呢度 silver bullet 嗰下入場啦，如果唔係你都幾難喺呢一度一路跌嘅時候去做一個進場，即係除非你 market short 啦。咁我睇多半分鐘咁上下，如果佢都係繼續跌，咁我覺得都冇乜必要再留意好 paper account 嘅 trade， 同埋 even 去呢啲位再爆翻上去咧，我有冇信心可以真係呢個位 as 一個安全嘅 trade 我都唔敢講啦。好啦，望個樣又唔似要上得翻去，咁所以今日就係咁啦，咁就係咁上下，再見。